定要早啲起身先得啊！小美，發生咩事啊？做咩啊？點知頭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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？做咩啊？佢好似唔知我哋喺度啊！佢似乎已經墮入咗恐慌狀態啊！呢個時候就等小雨嚟幫佢啦。小雨的光！喂，小美啊，你做乜嘢啊？係啊，點知道啊？我今次一定遲到啦！遲到？係啊，我唔知使起身啊，佢話我一定遲到啦，點算啊？哦，係咁咋？原來係咁咋嘛？咩原來係咁啊？我今日翻學一定會遲到噶啦！如果真係遲到咗嘅，咁我今次就真係麻煩。你真係遲到一次咁多啫，有咩所謂喎？唔係成日冇所謂啦。切，你叫老師俾你翻夜班咪得啦。放學邊有夜班噶？總之無論點都好，我都唔想遲到喎。點解啊？係呢樣咩嚟㗎？哇，係貼紙啊！每次翻到學校嗰陣，亞子老師都會貼一個貼紙喺表上面噶。多謝你啊，亞子老師。哦，呢個方法又幾好喎。不過如果遲到又或者冇翻學嘅話，就攞唔到貼紙噶啦。吓，乜咁樣㗎？今日翻去我就可以攞到今個學期最後一個貼紙噶啦。哦，我明白啦。真係喎，爭最後一個啊！好難得先至等到今日，無論落雨又好，打風又好，又係落大雪，甚至係烈日當空，穿過荒山，越過野嶺，游過大海，無論身邊發生啲乜嘢事都好，我日日都好準時咁翻到幼稚園。你翻嗰間幼稚園到底邊度嚟㗎？我昨晚好似唔記得校鬧鐘啊！你想準時起到身嘅，就應該叫你爸爸媽媽叫你起身先啱啊嘛。係因為我尋日由聽日開始我會自動自覺起身，所以爸爸媽媽你哋千祈唔好嚟叫我起身啦。你真係自己起到身？得唔得㗎，小美？你哋放心啦，我一定可以起到身嘅。我係咁同佢哋講噶。咁係自立嘅第一步啊！小美你好叻啊！你想要貼紙，等小雨送俾你啦。呢張係山定先生嘅腳板貼紙，呢張係松本先生嘅光環貼紙。全部都係珍藏版。等我今日就做下好人，送個貼紙俾你啊！想要邊個啊？你就好啦，小美。多謝你啊，小二。不過我唔係想要呢啲啊。吓？你係咪嫌棄我送俾你嘅貼紙？我想要嗰啲貼紙唔同小二你嗰啲貼紙噶，佢係要嚟獎勵嗰啲一次都冇遲到、每日準時翻學嘅小朋友，所以我真係好想攞齊嗰啲貼紙啊！小美，你真係乖小美。我哋點都要做翻啲嘢。係啊，無論用咩方法都要幫小美攞齊啲貼紙。今次嘅計劃就叫做唔俾小美遲到大作戰。好，小美，你唔可以就咁就放棄噶。一於交俾我哋3個啦。我哋幾個絕對唔會俾小美你遲到嘅。你乜嘢都唔使擔心噶。但係好啦，首先諗下起身有咩要做。有咩喺出門口之前一定要做嘅咧？換衫，係換衫，仲要洗面，仲要洗面，跟住要食早餐，仲要記得紮好啲頭髮，仲要刷牙，仲要執書包，咁樣就搞掂啦。咁就 OK。換衫要15秒，洗面就要20秒，早餐要30秒，梳頭要15秒，刷牙要10秒，準備嘅嘢要20秒，俾多10秒做試啤，總共120秒，即係話2分鐘，時間冇多啦。咁樣即係話我哋3個每人負責做2樣嘢。小二我就負責換衫同梳頭啦，二莎就負責早餐同埋刷牙，我就負責洗面同埋準備翻學嘅嘢啦。好嘢啊！咁樣就一定趕得切翻學啦。唔使擔心，我哋一定可以準時翻學。就係呢2分鐘發揮小宇宙。俗語都有話，我為人人，然之後人人都會為小美你噶啦。麻煩你哋啦。我係山定，都應該係時候輪到我出場啦。我哋開始啦。好。我突然之間覺得，既然得閒諗咁多嘢，不如準備聽日翻學嘅嘢，咁咪仲好。頭先你喺度講咩話？山定先生，
冇啊，乜都冇講啊，因為咁我先會有多啲機會出場噶嘛。我哋呢邊已經準備好晒啦。好，咁開始啦，3、2、1，開始。好啦，小美萬歲！嘿，啱啦，首先由換衫開始，好嘢啊！小二嘅動作簡直快到睇唔清楚。冇時間慢慢除噶啦，今日就着埋佢翻學啦。好，下一個。小二嘅夾硬嚟好犀利啊，真係用咗15秒啫喎。滾水啊，滾水啊！我嚟啦，小美。跟住係前太先生負責洗面，仲剩翻5秒。跟住就要過水啦，完成。冇估錯，洗面只係用咗20秒咁多啫。好啦，下一個。係，坐低啊！快啲食早餐啦！作為一個少女漫畫嘅主角，又點可以唔食多士嘅呢？嗱，飲牛奶啊！伊莎選手佢嘅手勢非常純熟啊！哇，佢攞咗啲道具出嚟用咁噃。跟住我哋要刷埋牙先。伊莎選手嘅連續技好流暢，好快由食早餐去到刷牙啦。搞掂晒，好，收埋個頭先啊！跟住落嚟又到小二選手出場。飛機係佢先寫得出嚟嘅啫，搞掂晒啦，係點會咁噶？呢個係最煙嘅髮型，個名叫尖頭尖尾少女。我而家冇時間同你喺度玩啦，快啲幫我整翻平時個頭。係哇哈！超出原本既定嘅時間，只需要15秒就完成咗梳頭啦。但係咁樣都未必趕得切噶喎。唔使擔心，交俾我嚟解決啦。醫生都幫手啊，係。佢哋而家幫緊小妹執書包喎。搞掂啦！跟住係最後一樣啦。好重啊！你放咗啲咩入去嘅件呔？為咗小美，我放咗好多嘢。啲咁嘅嘢我根本唔需要喎。求下你啊，最少將我哋啲相放埋入去咯，帶翻學校喎。求下你放埋我啲相入去，帶埋翻學校。係啦，我知道啦。係，而家翻學啦。好犀利Finish， 搞掂。好彩趕得切咋。好啊，係一場好精彩嘅比賽嚟。終於完成咗啦！頭先真係又緊張又好玩啊！好想玩多次啊！我翻嚟啦！你翻嚟啦，小美。點樣啊？睇下，係貼紙啊！全靠你哋先唔使遲到咋，終於攞到張貼紙啦！小二醫生見太多謝你哋啊！我已經撳熄小美個鬧鐘啦。小美佢聽朝一定唔知醒噶。唔使驚嘅，只要有我哋幾個喺度，都唔會俾小美佢遲到嘅。今朝真係玩得好開心啊！我哋聽朝一定要知醒啊，所以快啲瞓咯。好啊，小美早唞啦。唔使擔心，我今日已經校好咗鬧鐘。小美佢而家梗係完全唔知道聽朝會有啲咩事發生啦。睇佢個樣仲瞓得好冧添，真